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ren。近日咧疫情又反覆翻啦，咁啊好多人3、4月嘅時候冇中到咧，最近都中咗招，咁搞到又翻唔到工啦，出唔到街㗎咁樣。喺呢條片入邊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幾個真實嘅 case 啦，去解釋一下點解有啲人嘅恢復進度咧會比較慢啲，或者點解明明快測都轉咗陰啦，咁但係核酸仲係陽性咧，又或者點解好似啲症狀明明好咗啦，但係隔翻一排咧又發翻燒喎。當中嘅原理咧，其實主要就係因為痰同埋濕邪仲未完全清除，咁但係具體其實係咩一回事呢？或者中藥啊點樣可以幫助呢啲情況加快個康復啊同埋轉陰嘅速度呢？咁啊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咁第一個 case 咧就係一個32歲嘅女患者啦。咁佢喺發病嘅第一日咧，主要就係有鼻塞同埋牙肉腫嘅。咁食咗啲收鼻水啊、咳藥水之後等等嘅西藥咧，咁佢就啲症狀就好咗啦。去到第7日嘅時候咧，佢就快測轉陰咗。咁但係去到第12日嘅時候咧，佢過嚟睇嘅時候咧，佢核酸係都仲係陽性嘅，主要有鼻塞啦、咳嗽有啲痰、食慾唔係咁好啦、口乾好想飲水嘅。咁我就開咗4日中藥俾佢啦。咁主要都係一啲化痰止咳啊、宣肺解表同埋消積滯化濕嘅藥。咁佢食咗4日中藥之後咧，就同我講核酸嗰度終於轉咗陰性啦，同埋咧胃口就好咗啦，咳嗽咳痰冇咗，咁啊仲剩翻少少鼻塞咁樣啦。點解有啲人會喺快測轉陰咗之後，但係核酸咧仲係陽性呢？咁係因為咧核酸比起快測係靈敏得多啦，就算身體入邊有好極微量嘅病毒都好啦，佢都可以測得出嘅。所以咧就有唔少人自己做快測嘅時候咧，結果係陰性，咁但係出去做核酸嘅時候咧都仲係陽性，就係咁解。咁呢個 case 入邊嘅患者咧，就仲有一啲咳痰啊、咳嗽嘅情況，證明咧身體係仲產生嘅一啲分泌物咧，想將啲病毒係黐走，然後排出體外嘅。咁中藥咧就可以透過呢啲化痰去濕解表嘅方法，幫助身體去抵抗個病邪，去除呢啲咧痰啊、濕啊呢啲嘅病理產物，令到轉陰嘅過程更加快嘅。第二個 case 咧都係一個30幾歲嘅女患者啦。咁佢喺2月中嘅時候感染嘅，咁3月初嘅時候咧，佢快測已經轉陰咗噶啦。咁但係出去做核酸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不確定嘅結果。咁佢嚟揾我睇嘅時候咧，就有啲口乾啦、咳痰、有時會乾咳冇痰嘅情況，同埋大便去得唔係咁順嘅。咁我嗰陣咧就開咗6日嘅中藥俾佢，主要都係一啲化痰啊、化濕啊，再加啲清熱生津液嘅中藥俾佢。咁佢食咗2日中藥之後咧，就同我講，終於做到一個核酸陰性嘅結果啦。同埋佢一啲咳痰啊，嗰個氣管嘅情況咧，都比之前好咗啲。咁呢個 case 入邊嘅患者咧，佢就有咳嗽啊、口乾呢啲情況。咁其實咧都係一啲好常見嘅新冠後遺症嚟嘅。咁中藥方面咧，我哋就可以幫佢化痰啦、清熱生津，咁就促進個身體咧快啲去恢復。咁喺呢啲時候咧，提下大家千祈咧就唔好因為個人好攰啊，就用一啲好溫補嘅方法，即係譬如話煲啲人參雞湯啊嗰啲咁樣去大補啦。咁樣咧反而好容易助長身體入邊嘅熱，而加重呢啲口乾啊、乾咳嘅情況嘅。咁關於新冠後遺症嘅治療同埋一啲飲食注意咧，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拍嘅呢條片。另外咧，都見過一啲患者咧係喺好翻啊，或者症狀緩解咗之後再發翻燒嘅。咁呢度個 case 咧就係一個29歲嘅男患者啦。咁佢喺第1日發病嘅時候就有發燒啊、喉嚨痛嘅症狀。咁啊食啲必理痛啊、西藥之後咧就好咗啲啦。去到第10日，佢快測咧仍然都係陽性未轉陰嘅。咁啊再發翻燒就燒到38度。咁啊有咳痰啦、流鼻水。胃口唔係咁好啦，想嘔，同埋一啲腸胃嘅症狀啦，肚瀉、大便啲比較黐粒粒啲嘅，同埋口淡啊，個人好攰啊咁樣。咁佢呢個特點咧就係有一系列嘅腸胃症狀啦，同埋佢嘅脷苔咧係比較白同埋比較厚啲。呢啲咧都係體內仲有啲濕邪仲未化解嘅表現嚟嘅。咁當熱邪同埋一啲黐粒粒嘅濕邪佢哋交結喺一齊嘅時候咧，咁個熱咧就更加難退。咁我嗰陣就開咗3日中藥俾佢啦，主要係用藿香正氣咁係加減咁樣。咁之後咧，呢個患者就轉陰咗啦。咁睇翻呢幾波疫情咧，其實發燒係新冠嗰個好常見嘅症狀啦。如果可以及時醫得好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患者1、2日就可以退燒噶啦。
但係咧，亦都有啲人係反覆低燒啦，成日覺得個身好熱啊，又或者夜晚先至嚟發熱嘅，咁啊好多日都唔好，所以就過嚟揾中醫睇。由於咧本身 Covid 個發病特點係咁樣啦，加上咧香港嘅氣候比較濕熱，再加上如果個人嘅體質問題嘅話咧，好容易熱邪同埋濕邪去混結一齊嘅時候咧，就更加難退熱嘅。單單去用一啲好寒涼啊、清熱嘅方法咧，就好似雪上加霜咁樣，好難去化解呢個濕邪，甚至係會加重咗嘅。正如咧，你喺個凍冰冰嘅地面上面咧，啲水分咧永遠都係蒸發唔到嘅，咁所以呢個療效就唔係咁理想啦。正如我之前嗰條片提到啦，如果你一味係去清熱啊，而唔化解呢個濕邪嘅話咧，有可能係會加重咗個咳嗽，甚至咧好似呢個患者咁樣，佢反反覆覆低熱咧唔退，都係因為呢個原因。總括而言咧，其實就係痰同埋濕邪停留喺身體入邊，咁呢個咧就係導致一個人咧佢個恢復進度比較慢嘅原因嚟嘅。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或者有嘢想同我講嘅話咧，歡迎喺 IG 或者係 Facebook 嗰度 DM 我。咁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